其實由我開始玩錶到我入行咧，我從來都唔睇呢個牌子嘅。日本錶唔睇啦，有咩好睇嘅？日本錶冇乜特別複雜功能嘅喎。咁但係呢幾年咧，我就好 seriously 去 study 咧 Grand Seiko 呢個手錶，突然間好有感觸喎。呢種嘅玩錶嘅體驗咧，我以前係冇嘅。哇！原來玩錶係可以去到另一種嘅意境或者另一種層次。借咧今次 Grand Seiko 新錶到香港，值得同大家講講 Grand Seiko。究竟我對呢個品牌嘅認可同埋中意係啲乜嘢呢？點解到而家我仲未入手呢類以日本風景為主題錶盤嘅手錶呢？我哋對 Grand Seiko 嘅認知都係精準啦、耐用啦、打磨啫，最多去到打磨啫。但係去到美學呢個層面啊，都係近呢10年8載先出現嘅啫。2017年之後咧，佢先至獨立走出嚟，成為自己個人品牌。過往咧都係 under 咧精工呢個 umbrella 嘅。你點能夠令到用家、消費者、鐘錶愛好者甚至傳媒對你留印象咧？錶盤啊！咁你都知道 Grand Seiko 咧，咁啊最出名就係佢嗰啲錶盤以風景啊、日本嘅風景啊作為佢 texture 嘅設計咁樣嘅。歐洲即係過往嘅特色嘅錶盤咧，離唔開嗰幾度功夫嘅啫。一係就啲 enamel 啦，一係就啲叫做 miniature painting 啦，或者有啲用啲 porcelain 啦，畫公仔畫出腸嘅，或者係用呢個 brioche 啦，設計或者做工咧好工整嘅。東方人美學咧，其實就係中意一種抽象嘅意識嘅，多個空間咧去想像，一個好豐富嘅 storytelling 喺背後。初春黎明時候，嗰啲櫻花咧俾啲雪冚住咗嗰種嘅情景。如果我哋呢啲好似我咁樣，櫻花我有睇過，咁但係我冇睇過啲雪點鋪住櫻花喎，咁好難去 imagine 呢樣嘢嘅喎。我會覺得好似嗰啲咩嗰啲麥穗咧，俾風一吹嘅時候嗰種嘅 pattern 咯。每一個人嗰個演繹會好唔同啦，而留翻好多空間咧，俾你創造自己嘅意境。令我印象好深刻嚇，我會講白樺樹咯，同埋另一個咧就係湖面捕捉到嗰種漣漪嗰種紋理咯。嗱，仲有一款就係顯示咗咧秋天晚上透過雲層咧就望到月光嗰種意境。睇下日本文化有種 concept 咧叫做wabi sabi 呢種美學嘅 concept。喺日本嘅茶道啊、陶瓷啊、庭園咧，你都會見到呢個 wabi sabi 一啲嘅痕跡喺度嘅。冇樣嘢係完美嘅，所有嘢都係無常，不斷喺度變化嘅。咁其實你可以睇到 Grand Seiko 呢幾款嘅錶盤上面嘅設計咧，其實好正表達到呢個 wabi sabi 呢種 concept 嘅。譬如話今集介紹嘅櫻花，通常我哋去呈現 sakura，梗係哇花嘅盛開啊，好燦爛啊，成片花海咁樣噶嘛。佢係點啊？特登就話有啲雪咧遮蓋住櫻花，若隱若現。又或者我哋睇月光，梗係 full moon 最靚、最光、最完美、最開心噶嘛，係咪先？正所謂人月就兩團圓噶嘛，但係佢哋唔係喎，有啲雲遮蓋住，見到月光，即係有一種係不完美嘅美。喺雪地上面嘅陽光，太陽啱啱去到地平線就係走嘅時候咧，嗰種光線、嗰種餘光打落去嗰種雪面上邊，其實嗰種光線係飛點解係走緊噶啦，你捉佢唔住啊，可以表達一種遺憾，正表達住咧就係嗰種時間嘅無常咯。喺每一分每一秒咧都喺度變化緊嘅。佢啲錶咧就好俾到東方嘅視覺。嗱，而呢一種嘅玩法啦嚇，呢種嘅玩錶嘅體驗咧，我以前係冇嘅，係接觸到 Grand Seiko 之後咧，哇！原來玩錶係可以去到另一種嘅意境或者另一種層次咁樣。點解 Grand Seiko 嘅錶盤咧咁得到啲 collector 或者鐘錶愛好者嘅垂青咧？就因為佢哋嗰個錶盤做出嚟嗰個效果咧係個 texture 好豐富，同埋背後嗰個
用工啊做工嘅時間咧，真係殊不簡單。白華樹呢個標盤嘅時候咧，佢要做呢個模具都花咗起碼6個月時間去做去試。當你揾到一個你滿意嘅模具之後咧，個 dial 度個 dial 原本乜嘢都冇啊嘛，係一個銅片嚟噶嘛，喺上面印咗7次8次之後咧，印到嗰個紋理咧出咗嚟，你滿意啦，再拎去咧做 finishing 嘅要 brush 嗰個面啦，同埋做一 coating。但係問題就係你唔係 coat 浸就算數喎。你要全部覆蓋晒 fully cover 咗成個標盤，好啦，因為有高高低低噶嘛，之後咧再打磨做翻嗰個立體效果喎。你諗下就係聽到啊，你都覺得哇好煩喎，先做到嗰個效果出嚟喎。以前我打磨咧，可能係比較集中喺機芯嗰度，好多唔同嘅打磨紋你擺咗之後咧，你反轉睇機芯嘅時候，就覺得哇！你欣賞機芯嘅複雜功能，咁多粒 components 擺埋一齊之後咧，然後再呈現咁多唔同形式嘅紋理打磨嘅時候咧，你覺得好賞心悅目㗎。我比較係注重機芯打磨，但係 Grand Seiko 咧就俾到一樣嘢，喂，除咗機芯打磨之後，其實錶殼打磨都係可以玩得好美輪美奐嘅。嗱，當然啦，瑞士錶啊、德國錶，佢哋手錶嘅打磨咧都唔係渣嘅。不過咧，你會覺得 Grand Seiko 咧係將嗰個層次再玩高啲。Grand Seiko 打磨咧，其實咧佢有幾個原則嘅。佢個錶殼嘅設計咧，佢會有直線啊、平面啊，佢呈現。你見到啲錶椅咁樣，佢唔係一塊過咁算數嘅，佢仲會喺個錶上邊咧有唔同嘅切割面嘅。你都好少見到咧瑞士錶嚟講咧有啲大陸品牌嚟講咧，佢好少話喺個錶椅嗰度咧，再做啲唔同嘅切割面咧，再去做玩打磨嘅。佢好要求咧個面咧越平就越好，光線打落個平面上邊咧，佢大家反射翻出嚟角度咧就一致翻，bling bling 嘅效果咪好出咯。呢隻錶佢嗰個指針咧零舍肥啲，好三角嘅，係啦。有啲人咧叫佢做太妃針，變咗你睇啲指針嘅時候，哇，好閃靈靈咯。咁另外佢 index 打磨咧，都係見到佢個錶 index 都好平滑 ，bling bling 感覺都係好強烈嘅。亦都有啲錶友同我講，哎呀，好似 Grand Seiko 嘅機芯打磨咧都爭少少喎，好似有啲地方唔見有倒角打磨咁樣。咁我覺得唔係唔俾你，俾你嘅時候價錢又唔同咗啦。佢機芯打磨咧仲有改善空間嘅。呢個機芯嘅型號咧叫 9S85，佢係一個高振頻嘅機芯。儘管係高振頻，不過咧佢可以行到2日有多。高振頻機芯咧好嘅地方就係令到嗰隻錶咧走時更加準確咧。但係唔好處就係令到個手錶個動力儲存咧會減低咗。但係其實咗個唔好處嘅就係部件之間嘅損耗亦都會高咗。佢有一種新嘅合金，自己研發嘅叫 Spring，SPRON， 可以令到嗰個 efficiency 咧可以提高嘅。擺喺邊度咧？擺喺個油絲嗰度。如果油絲佢容易磁化咗咧，呢隻錶咧就射都唔準嘅啦。咁所以用咗呢個新合金嚟講咧，個 magnetic resistance 提高咗3倍，提高咗佢嗰個彈性啦、耐用啦、發條股咧都係用呢個自己嘅新嘅合金咧 Spring 去做嘅。好處就係佢提高咗嗰個扭力，擒縱系統一個新嘅設計嚟嘅。個好處就係話咧 hold 住嗰啲潤物油咧 hold 得好好多，隻錶咧行嘅時候更加順咯。擒縱系統啲零件咧，個零件做出嚟準確度咧係去到1/1000毫米嘅，大大提高咗佢嘅 performance 嘅喎，而從而咧提高咗個 power reserve 嘅嗰個 efficiency。你中意啊嘛？咁你會買到先嗱？我其實幾中意咧 Grand Seiko 過往啲好 classic 一啲嘅錶嘅款式。如果唔係，我唔會第一隻 Grand Seiko 手錶就買44GS 呢個款嘅手錶帶咧，因為好 classic， 再加埋咧佢哋嗰個打磨功夫好到位。咁而 62GS 嚟講咧其實都係品牌好 classic 嘅一個錶殼嚟嘅，就擺咗喺我今日介紹嘅錶嗰度。44GS 同 62GS 呢兩個錶殼咧，可以話係 Grand Seiko 喺60年代咧好成功嘅一個設計，亦都係咧令到後來咧 Grand Seiko 手錶嗰個錶殼設計咧
都係源於傳承呢兩個標學嘅設計。但係好坦白講喎，我又仲未買62 GS 呢個款，再加埋佢啲風景嘅 dial 喎。其實呢個係一個點講咧，係一個 happy problem 嚟嘅。你玩東方美學、玩日式美學咧，其實問我某程度上咧，都係啲 emotional 嘅 attachment 嚟，係好嗰個情意結、嗰個情感係會多啲嘅。呢種設計或者呢種佢講嘅風景嗰個種暗喻又好咩都好咧，有個空間俾我去諗呢個意境嘅時候，唔知成日想等一隻呢個好主觀嘅，譬如話抽翻嗰種月色嗰種嘅打動到我啲嗰種係情意結，唔係話佢唔靚。因為我好細個嘅時候咧，我老豆咧教我睇月光，唔係變人狼啊！因為我老豆啲即係鄉下家田仔嚟嘅，咁佢成日嗰陣細個教我，阿仔如果見到個月光咧蒙蒙地嘅蒙蒙地嘅，就話俾你知聽日嘅天氣咧就不好啦。所以原來月光咧喺農業社會度咧係能夠預知到咧未來幾日天氣點樣。所以我對月光有種情意結咯，仲喺度等緊㗎。去西方嘢，我從東方文化個角度去望嘅時候，亦都可能呈現咗個唔同嘅景象嘅。咁呢個就係東方美學好玩嘅地方、可愛嘅地方。東西方文化冇話邊個好啲，邊個叻啲，冇呢樣嘢，只不過大家各有千秋。不過咧，係俾咗個好 fresh 嘅 perspective 咧，去睇另一個文化咯。